Hello，呢個係我第一次坐喺度靜靜咁同大家分享。今日咧非常之想同大家分享我咳到頭暈嘔，然後發現我其實係哮喘，係咳嗽變異性哮喘。我痛苦咗好多年先至揾到原來我係哮喘病，所以我今日想提供一個思路，話俾大家知，你咳嗽一直都醫唔好，好難受，可能其實係哮喘。最初發現我咳到停低嘅第一次經歷係我初中嘅時候，嗰一次誇張到我咳咗3個月。我係西醫、中醫、耳鼻喉科我都睇咗，但係我就係好難好，屬於嗰種好咗一下，但係呢根本就斷唔到尾，非常之難受。係誇張到半夜我咳，我爹哋媽咪喺隔離房，大家都關住房門，佢都會聽得到。咳到半夜爬起身去廁所嗰度嘔，屋企人都會認為寒咳就係晚上咳，然後啲痰呢係白色一啲嘅。如果係日頭咳為主，然後係黃色嘅痰呢，就係叫熱咳。我諗應該好多廣東人啊都會聽過呢件事。大概因為夜晚嘅咳，所以阿媽一直都以為我係寒咳。從初中呢一次咳之後呢，我每一次咳都非常之難好，只要我一咳就停唔到落嚟，咳到面紅，唞唔過氣，流眼淚流鼻涕，要好幾分鐘先。但係呢，你係咳唔出痰嘅。如果你咳出痰呢，你仲覺得喉嚨舒服啲，冇咁乾。但係我係咳唔出痰嘅。有時候咳呢，只係因為我飲啖水發個吽竇，我就開始咳。反正就係氣管、喉嚨都超級無敵敏感。屋企人對於我咁樣咳呢，其實已經係習慣咗㗎啦。因為我結婚呢係元旦啦，肯定會着得比較少，就唔小心凍親咗。我感冒啦，跟住又要開始咳啦。我哋兩家人聚餐食晚飯嘅時候，我又開始狂咳啊。跟住我家婆就冇見過呢種情況，就要求我老公當晚即刻帶我去睇醫生。咁晚上咧又只可以睇急診喎，急診醫生就問我你有冇哮喘啊？我當時就即刻諗哮喘病。一般 TVB 入邊嘅哮喘咧都係跑完步啊、劇烈運動員先至會發作，然後吸藥咁樣。我就覺得我平時運動員都冇話要好難受，咁我就話我冇哮喘。醫生就開咗頭孢俾我吊針，開咗啲藥俾我食，但係過咗幾日我效果都唔係咁理想，該咳嘅都係會咳啦。見到醫生開嘅藥入邊有關於治療哮喘嘅，跟住我就諗，咁有冇可能我真係哮喘病呢？我就去咗掛呼吸科。記住，哮喘病佢唔係掛耳鼻喉科，佢係掛呼吸科。呼吸科嘅醫生聽到我咳呢，佢已經非常之懷疑我就係哮喘。我咳嘅聲有嗰種哮鳴音，就要求我驗核酸、拍 CT， 做咗肺功能測試之後，就確認咗冇錯，我就係哮喘。我呢種哮喘係叫做咳嗽變異性哮喘。電視劇呢係有少少誤導人嘅，我哋都會以為哮喘就係運動員發作或者過敏發作，原來咳都會係哮喘。醫生話其實我意識到自己係哮喘已經係非常之幸運。好多人都覺得咳就係要睇耳鼻喉科啦，耳鼻喉科咧都會認為係慢性支氣管炎。我自己都睇過耳鼻喉科，耳鼻喉科都會認為我係慢性支氣管炎，但係偏偏就係一直都唔好。平時冇事嘅時候咧，可能只係喉嚨咁樣，但係咧你根本就根治唔到。所以我希望睇到呢個視頻嘅人咧，唔止係去睇耳鼻喉科，仲去睇一下呼吸科，排查一下。當醫生確診咗我係哮喘嘅時候咧，我真係嚇咗一跳。我係諗，咁我係咪以後都要攞住呢種藥再出街呢？因為電視上真係太嚇人啦，好似唔及時吸咧就會治療嘅過程咧冇我想象中咁複雜。醫生咧係開咗口服嘅藥同埋吸入藥，呢個係吸入藥。佢先要求我將氣管上嘅分泌物吸出嚟，冇錯就係嗰種我點都吸唔出嘅痰，冇咁多分泌物塞住，呼吸更加之通暢。跟住早晚就吸入藥，呢個叫做
都寶咧係非常之有效。就醫生話基本上我咳2-3日就會非常見效咁樣，咳起身又唔喘啦，咳都好快就平緩下來。要堅持吸2到3年嘅藥，定期覆診。如果要減劑量咧，係要聽醫生講，要等佢慢慢降低劑量，唔可以自己突然間停藥。而且注意係盡量唔可以感冒啦，因為一次感冒咧會對我哋嘅氣管有超級大嘅打擊。所以我愛夏天，夏天會更適合我哋，因為秋冬太乾燥咧，氣管亦都係乾嘅，氣管乾唔滋潤，更加之容易咳，係我哋復發嘅高頻季節。然後正確咁吸藥真係非常之重要，非常之重要。一開始我冇正確咁吸藥啦，條脷唔小心，即係你好下意識咁樣就頂住呢個喉，冇辦法正確咁樣吸藥，導致我係幾日之後都冇效，我就好焦慮，因為我覺得醫生明明話呢個係 OK 嘅，點解唔得呢？覆診醫生就指出我冇正確吸藥呢個問題，一定要正確咁吸藥，睇多啲視頻學習，咁樣就可以唔會浪費藥，快啲好。你咳完藥之後真係超級明顯，你啲人都自信，你再都唔使擔心上班嘅時候咳到成個辦公室都望住你。我之前真係連街都唔敢出啊，因為你唔知道幾時你會突然間咳。然後咧，我嚟講嗰段時間新冠又比較嚴重，你會覺得全世界都覺得你有問題，你點可以出街嗰種。過咗1個月之後咧，我已經唔點樣咳啦，但係我都係要堅持吸藥，揾醫生開藥嘅。今次咧，我係掛咗3甲醫院嘅專家號，我想再確認多一次啦，放心一啲。專家咧都係認為我依然係哮喘病，佢又俾咗一啲建議我啦。建議我咧就唔好過度操勞，強體質，全方面全方位咁樣保養身體啊。單止要多運動，注意飲食，最好就係中西合璧咁樣雙管齊下。中醫嘅3伏貼啊，呢啲都可以去貼。當時咧，我係剛結婚，我就好 care 我生 BB 呢個問題啦。2個醫生嘅反饋都係話，吸入藥雖然係激素藥，但係咧佢係唔會影響孕婦使用嘅。懷孕嘅期間咧都係可以吸藥，但係懷孕係會降低抵抗力，同埋生完 BB 會好攰，湊 BB 都會好攰，非常之容易哮喘復發。佢哋都係建議我先增強體質，再考慮生 BB 呢個問題。從確診哮喘到而家已經1年半有多啦，我都係有堅持吸哮喘藥。我中途咧都係感冒過嘅，都會咳，但係唔會好似之前嚴重嗰陣時咁樣完全咳到停低，冇咁誇張啦。會咳但係唔會喘。總結咗幾樣係可以緩解你狂咳嘅時候。第一點，姿勢好重要。如果你咳嘅時候咧，你咳嘅時候好多時候就係咁樣咁趴低咳噶嘛。No， 你係要坐直個人，個手放喺膝頭上邊，咁樣咳，等一下先深呼吸，再咳。我哋咳好多時候因為我哋氣管呼吸得唔順暢，氣管難受啦，所以先想咳。所以我哋先調整到姿勢，等你氣管係順暢的，然後你再咳嗽，會更快的緩解。好多時候咳係因為咩？因為我瞓低壓住個肺，我哋嘅肺咧係喺我哋背脊嗰度嘅。我會總結一下，會發現你瞓喺度嘅時候咳得比你坐喺度嘅時候多。所以當病發嘅時候，有時候都會好想坐喺度，我都唔敢瞓低嚟瞓覺。OK， 然後第2樣就係當你喉嚨開始難受、好乾想咳又咪有痰嘅時候咧，你可以攞一杯熱水，冒煙嘅熱水放喺鼻下邊，吸佢嘅水蒸氣，咁樣係非常之緩解你喉嚨乾燥但又冇痰想咳嘅呢個問題，就有少少似鹼流版嘅霧化吧。同埋呢一個法寶，真係真係超滋潤喉嚨，但係食得太多咧係會牙酸。但最可惡嘅係你食住佢嘅時候咧，你就真係非常之明顯咁減少佢咳，佢只係零食啊，唔係藥。大家斟酌地吃。以上呢3點咧就係我緩解咳嗽嘅小竅門，請判斷好情況輕重，是要去看醫生，還是馬上西藥。然後分享幾個日常保養嘅方式。飲食方面，我係少食凍同埋辣，因為佢會刺激我嘅氣管，
同埋我亦都會少食乳製品同埋海鮮，因為我發現我會對高蛋白過敏，導致我嘅身體發炎。當我少食海鮮同埋乳製品，我會發現我痘痘係有好明顯嘅好轉，減少我氣管嘅分泌物啦。所以咧要多食抗炎嘅食物。我會睇書之後發現，番茄同埋茄子、茄類嘅嘢都係比較容易發炎㗎。所以呢兩樣嘢我而家都係少食，但係番茄都好有益，矛盾自己取捨。仲有就係曬背，而家係夏天，非常之適合曬背。曬完背之後呢，你會出咗一身汗，感覺人又會更加之開心，屬於嗰種我唔知要點運動就會出汗開心嘅一個項目。晚上瞓覺都會瞓得更好，咁睡眠好啦，咁你肯定會提高你嘅免疫力啦。同埋用維他命，睇丁勇老師嘅視頻，然後補充維他命，之後亦都會發現身體係有改善嘅。仲有一樣就係酸艾燒艾柱，我係每週都會有一次用艾柱嚟點燃之後燒到一下我嘅房。我之前喺小紅書見到 COVID 比較嚴重嘅時候呢，你係冇酒精，你係可以用艾柱嚟消毒。我拍呢個視頻只係希望提供多一個思路俾大家解決咳嗽嘅問題，可以去排查一下自己有冇哮喘病。其他情況呢，希望大家都係聽醫生講為主啦，選擇適合自己嘅方案。就咁多，拜拜。